好咁啊，又講賽馬第四場咧，揀咩馬？咁啊，揀3號啊，奮鬥心5檔奧爾文5棚節。咁呢場咧係全天候1800米嚟嘅。咁啊，之前咧佢跑咗場短途，咁啊1400米嘅。咁啊呢隻馬咧又1400又1800都得嘅，又長又短都得嘅。佢咧就個長力係有嘅，有氣袋嚟嘅。佢上次咧喺31場至1800米路程咧跑咗個第二。咁啊喺50場次嗰度再跑咧？咁樣可能係越賽於操啦。1800米賽事咧又唔係咁多，咁啊所以咧就跑個1400米啊，即係攞翻個狀態啦咁樣。贏唔贏冇所謂嗰種嚟嘅。咁啊佢本身全天候咧就個成績就麻麻地嘅啫，跑過一次第3嘅。咁啊但係佢長力咧係可以證實到佢有嘅。咁啊呢亦都係奧爾文跑第2嘅。咁而家揾翻奧爾文即係人馬合拍咁樣啦嚇。咁啊睇下呢個即係馬會嘅賽績啦咁樣。嗱咁啊31場次1800米嗰場咧就由尾殺上跑咗個第2，其實咧個速度唔係好快嘅。咁啊而家睇50場次嗰場啊，咁啊一身好彩咧就跑咗第1之後咧就再跑過第1。哇！呢場馬咪真係好鬼犀利，跑一身好彩跑完第1可以再跑第1嘅，咁真係好鬼勁啊！火悟空咧就跑第2啊，就跑翻個第3嘅喎。咁咧風神咧就跑第3咧就跑翻個第1嘅喎。呢場高水準賽事嚟喎。奮鬥心咧竟然咧就以喺呢個高水準賽事裏面咧就以一個3運4馬位完成咁樣，即係好似喺個高水準賽事喺1400米呢隻馬咧都係即係將來一短咧又贏㗎啦，一長又贏咁樣啦嚇。咁啊可能有少少超㗎嚇。咁啊呢場咧就補飛啦，睇下佢會唔會1800米無端白事贏咗啦咁樣。咁啊如果佢跑翻1400，可能好犀利㗎呢隻馬，因為佢呢場高水準賽事跑第4好犀利，隻馬都好鬼勁嘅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呢場賽事點跑啦嚇。咁啊呢場賽事咧就奮鬥心係3號嚟嘅。咁啊佢又唔係牛尾殺上嗰度好嘢喎嚇。好，咁啊3號啊第8位啊，咁啊塞埋一嚿咁樣啦嚇。咁啊揾唔到啊。咁啊第8位而家得3號喎，我冇睇錯係嘛？好啦，咁啊3號走出嚟啦，有粒星嘅咁樣，即係就有粒星嘅3號，而家咧就跑緊第6位。呢隻馬貼住條欄，佢係慳晒嗰度過癮喎。咁啊前面嗰啲高水準啊，佢跑第1400啊，好似呢隻馬喺度啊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咧就跑翻個第4，咁啊左搖搖右搖搖咁樣啊，又跟馬尾咁樣就跑咗個第4出嚟，真係唔係去啊！呢場奧爾文真係啲騎功真係差少少，仲坐低個馬鞍添，真係搞笑嘅。咁咧就技術上咧就有少少問題啦，咁樣奧爾文嘅騎功，而且唔打邊添，你個仔有冇搞錯？呢隻馬真係唔係困難重重，係古古惑惑咁樣唔打邊嘅，又左搖搖右搖搖睇後面咁樣，真係呢場高水準賽事嚟嘅喎，仲要唔見咗隻邊啊，跌咗條邊啊，跌咗條邊啊，揾手拍啊！咁啊呢隻咧就銀行馬嚟嘅，咁啊1800米會唔會無端白事贏咗咧？咁樣就唔知啊。但係如果1400米咧，可能真係要睇睇佢嘅，真係。